佢有睇咯，我哋冇。賽事係女排，因為我就係睇得女排。因為改卷，所以只可以網上面睇嘅。有啊，睇咗啲咩項目咧？我睇咗乒乓球同埋跳水咯。有嘅，得閒嘅時候睇下咯。睇咗佢哋打乒乓波咯，尤其係蘇寧莎嗰啲人啦，中國隊表現得好出色咯。佢有睇咯，我哋冇。籃球因為改卷，所以只可以網上面睇嘅。所以我有睇好似乒乓波比賽。有啊，有，睇咗啲咩項目咧？我就睇咗籃球咯，即係三人籃球。我有睇羽毛球嘅。有少少睇咗女排。咁梗係乒乓波啦，因為我覺得真係好激動咯，佢哋打到。因為我係睇嗰個籃球決賽啦，跟住其實我係以前未睇過三人籃球呢樣嘢，我都係睇即係5打5啊咁樣全場嗰啲啦。咁我覺得三人籃球係更加激烈咯，跟住我覺得如果有機會我會再睇一次，同埋係咯，跟住好似睇完就好似全身都係力咁樣想打籃球咯就。賽事係女排，因為我就係睇得女排。咁人咧就冇，因為我唔識佢哋，真係對唔住，我錯啦。我有朋友有去比賽啦，跟住佢係打乒乓波嘅。咁我有睇，即係同屋企人都有聽到話跳水項目有啲好犀利嘅選手啦。會嘅，咁參加呢啲活動會增益一下自己嘅身心嘅感受。睇完今次嘅賽事之後，你會唔會更加願意參加全民健身呢？同啲朋友可能周圍同人講下咯，即係激起佢哋嘅興趣咁樣咯。我覺得宣傳其實已經係非常夠噶啦。我覺得可以通過一啲活動啦，即係讓大家好似其實馬拉松咁樣，其實都係我覺得都會讓大家去做運動啦，都係算。會啊。你覺得點樣先可以令到更多人接受同埋支持呢兩項運動？我覺得要宣傳一下運動對健康好有好處咯，跟住咧就會令更加多人參加咯。我願意參加全民健身嘅活動。你覺得點樣先可以令到更多人接受同埋支持呢兩項運動？宣傳更多同埋推廣俾更多學生聽咁樣。可能加下啲 ice skating 啊，或者踩 roller 嗰啲咯，即係因為呢啲活動澳門好少嘛，咁咪可以令人哋即係感受多啲咯。其實我覺得，因為我唔知滑板有冇啊，係跟住我覺得賽車可以嘅，跟住我哋澳門就舉辦緊賽車活動啊嘛，所以其實搞多場係專課全運會啊，唔知得唔得？應該得啊，係。增加啲咩比賽項目？例如話想增加啲，例如羽毛球類或者網球類嘅喺澳門之類嘅。桌球，增加電競。